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好啦，介紹下今日屯馬線嘅通車4週年。即將到達，請問下嘅路線會出現中文 Please stand by from the platform doors。4週年嘅通車啊，都幾精彩啦！通車嗰啲都七七八八㗎啦。請勿靠近幕門，請不要靠近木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。唉，七七八八㗎啦，唉，真係。係啦，呢個嘅設施。哇！睇下先。搭扶手電梯，最緊要握扶手，左右兩邊平定嘅，由於側邊環境，唔好掛住好手扶電。而家都幾新淨嘅。嗱，呢個係東鐵線嘅舊月台，新月台啦，係啦。上翻去先。應該呢個都幾年下，有啲價值嘅。係咯，紀念下有啲價值嘅，係咯。好啦，呢條片係啦，暫時講到分享呢度為止啦。嗱，呢個起碼都疫情前之後已經開通咗，已經冇咗好多年㗎啦，係啦。暫時講到呢度先啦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可以歡迎記得 like 同埋歡迎撳個訂閱鐘掣，到時本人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。多謝收睇，再見。